日非常之好彩，真係好彩，請嚟咗儀態萬千嘅張瑪莉小姐咧，教下大家餐桌禮儀嘅。Hello， 你好 ，Mary， 你好，係咁啊，講起餐桌禮儀啊，咁啊，等你教下我哋啦。其實即係點解餐桌禮儀對小朋友咁緊要嘅咧？緊要㗎嗱，譬如爸爸媽媽唔理你係咩職位都好啦，咩身份都好啦，咁有時我哋都會帶小朋友去食飯㗎嘛。咁爸爸媽媽做啱晒喎，但係細蚊仔咧，哇出洋相喎，咁你又唔好意思鬧喎，咁就冇咁好咯。同埋唔多唔少咧，其實禮儀咧都反映家教咯，同埋嗰個人嘅修養啦。緊要㗎，從細個就要做小紳士、小淑女。既然咁重要嘅話咧，不如我哋即刻由一入門口開始啦。係啦，一入門口應該點樣啦？嗱，一般咧小朋友跟住爸爸媽媽去啦，咁都係爸爸媽媽 check 下個台先嘅。咁通常喺出邊你會見到佢寫住 Please wait to be seated， 即係話等服務員咧帶你去你自己個位度啦，就千祈唔好自己走去咯。咁然之後就 ladies first 啦，女仔行先，我跟住咁啦，係。跟住男士應該點做咧？即刻男士埋到個位度啦，咁就通常咧，如果有侍應幫就侍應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應該你就幫女士拉凳嘅。係，咁我就紳士嘅，係啦。拉少少得㗎啦，係咪啊？拉少少得㗎啦，坐低。係啦，係啦，小心你一感覺到咧，其實就可以坐低㗎啦。OK。好，咁跟住到 Auntie Mary 啦。Thank you， 唔該。嗱，咁通常坐好咗之後咧，係咪盡量唔可以張凳有聲嘅？頭先我都有少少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通常啲好高貴嘅餐廳有地氈嘅。OK， 會有聲嘅。冇聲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就攞餐巾啦。因為有一食飯咧，咁你就要保護自己嘅身體，唔好整污糟啦。咁個餐巾咧就幾個做法嘅。有啲人咧就會中意攝喺頸啊，攝喺呢度啊，保護條呔啊，或者擺大髀。又唔可以話錯晒，但係咧就最好嘅辦法就係接三角形。前邊少啲，後邊大份啲，咁擺喺大髀，或者係咧就長方形，好似長方形咁然之後咧先擺喺自己嘅大髀度。咁餐巾由頭到尾咧應該都喺自己嘅大髀，除咗你去洗手間啊或者食完嘅時候咧先至擺台嘅。咁有時即係食到中途會抹下嘴㗎嘛，咁其實攞個餐巾去抹啦，定係攞紙巾抹好？嗱，一般正統嘅西餐咧就台面上邊咧唔擺電話、唔擺眼鏡、唔擺鎖匙，更加唔擺紙巾嘅，就好乾淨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抹嘴就用餐巾抹。因為佢就係俾你做晒啲污糟嘅嘢嘅，咁完咗將啲污糟嘅地方接埋佢，擺翻喺你個台面就可以啦。咁啊到食麵包啦，咁食麵包又應該點樣咧？嗱，我哋中國人咧就食飯啦，食麵啦，咁外國人食麵包咧就好似我哋食飯咁樣嘅，所以由開始你一坐低，一路到食甜品，佢都俾麵包你食嘅。咁你食麵包嗰陣時候咧，我成日見到好多人咧點樣攞支叉住個麵包，牛扒咁食啦。咁有啲人咧就好斯文地用刀叉食啦，嗱呢啲全部都錯嘅。嗱應該咧食麵包咧就用手食嘅啫，就你要食幾大嚿你就搣幾大塊，一啖一口，一啖一口咁樣啦。咁或者咧就用個刀啦，搽啲牛油啦，咁樣嚟食嘅。即係搽咗牛油先再搣就唔好嘅，即係有啲人會將個包劏開咗中間，然之後搽晒牛油。嗰啲多數茶餐廳。唔得㗎啦，記住啊！斯文啲啦，用刀嘅就咁嘅啫。但係盡量都要保持張台乾淨啦，啲麵包係咪唔好飛晒？有橋啦嚇，即係最好咧你如果想即係食靜啲啊，同埋乾淨啲，最尾人哋掃你張台嘅時候掃咁耐咧，咁你搣細塊咯，同埋唔好攞嗰啲咁脆嗰啲咯，咪一搣就彈嘅出嚟。咁至於呢個餐具啦，都係一定係由外到內㗎啦。我哋記住咧就係外國人食餐，咁就從外邊食入嚟，咁你一對一對一對拎。通常單丁嘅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個湯，個湯羹，咁就係單丁嘅。咁外國人飲湯咧就係又係往外嘅，我哋中國人飲湯咧就係咁樣筆㗎嘛，係咁樣筆㗎。咁但係外國人飲湯咧就係往外筆嘅。咁你可以留意下個手指啦。嗱，如果你第二啲揸法揸唔到嘅，會翹起嘅。咁所以個揸法咧係好似我哋打乒乓波咁掃出去就啱啦。係啦，即係好似猜波咁，一下一下咁就飲，同埋唔好吹湯咯，唔好噓噓聲咯。咁到你飲到咁上下飲唔到嘅時候咧，你就擺低個匙羹，就可以用翻個麵包啦，搣一細嚿去點啲湯嚟飲嘅。咁或者係點咧？就係將個碟托起少少向外。外國人飲湯向外，咁又係向外筆，就千祈唔好轟咁樣，一轟就好失禮。咁飲完湯嘅時候咧，個湯羹應該係擺喺嗰個碟嘅中間同個碗嘅中間。飲緊嘅時候就擺喺個碗裏邊。好啦，咁啊飲完餐湯啦，食呢個主菜啦。食主菜嘅時候，嗰個刀叉嗰個擺法或者嗰個食法應該點咧？一般嚟講咧，譬如你食牛扒或者食咩都好啦，都係咧右手就揸刀，左手就揸叉。咁你揸刀嗰陣時候咧，要注意揸得啱。尤其是小朋友啦，都唔夠力嘅啲手仔。咁所以你揸嘅時候咧，嗱拎住佢，
跟住第二手指。而家我特登做慢啫，平時咧攞起你就好自然㗎，嚇你就唔好拎起嗱我表演啦咁樣啫。咁然之後跟住咧就攞叉又係啦，幼幼呢個地方啱啱就俾你隻食指撳住嘅。咁咧就係切一嚿食一嚿。切一嚿食一嚿，就唔好切到咿聲喎，因為食西餐咧係要好靜，同埋咧就要食得好乾淨嘅。咁當我哋食下要講嘢嘅時候，好似我而家要講嘢咧，其實就要擺低㗎啦，就唔可以咧一邊拎杯嘢飲啊，然之後咧一邊攞住個牛扒食啊，咁就好冇禮貌嘅。係 one at a time， 每次只係做一樣嘢。咁所以講我想同你講嘢就擺低刀叉。咁有幾個擺法啦，一個就係擱咗喺個碟上邊啦。嗰個都係向外嘅，向裏邊㗎，向裏邊嘅。任何時間你嘅嘢都係向自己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另外一個做法咧，就擺喺個碟上邊啦，嚇就你可以講嘢啦、飲嘢啊咁樣啦。咁最後一種咧就係交叉都得，嗱脷嗰邊都係向住自己，然之後交叉話俾人聽，唔好拎走住啊，我仲食緊㗎咁樣。呢個就係一個做法。就千祈唔好好似未食之前咁樣就擺喺側邊就。唔好啦，譬如你食自助餐好多時咧，你可以將佢擺翻喺個麵包碟啦，或者係擺翻自己嘅碟上邊，就千祈唔好再擺翻喺個台面，如果唔係你整污咗個台面咯。咁食完之後咧就拍拖，兩個人咧咁樣就斜斜地擺又得，正擺又得，咁就係脷嗰邊向住個叉平排，右手仍然都係刀，左手仍然都係叉。咁啲杯咧，啲杯通常係咪一定係喺自己嘅右手邊？所有杯都係連埋茶杯啊，都喺你右手邊嘅，然之後左手邊就係你嘅麵包碟。不過正話你講個叉嗰度要注意咧，另外一種做法都啱㗎，反轉咁樣做都得㗎，即係食完嗰陣時咁樣都 OK 嘅。係，仲有啦，即係聽講話唔好中途就走去撩牙或者係嗰啲啦，補粉嗰啲啊，要離席咧就即係譬如話我要補粉啊，或者係搽翻唇膏啊，或者係唔舒服啊，任何嘢都好啦，都要同阿峰講啫。係啊，係啦。仲有時候咁各位家長咧，聽完阿 Mary 所講之後咧，都要知道呢個小朋友應該從細開始咧學餐桌禮儀啦。今日真係唔該晒 Mary，唔該晒 Mary，唔該晒，係唔該晒。